我想問你哋依家幾歲左右？哦，90幾啦。Speak the 應該冇 truth，吧？講真話啦，過70啦我哋。喺你哋人生入邊啦，你哋有冇啲即係好引以為傲嘅東西嘅咧？咪娶到我老婆咯。我同學嚟噶嘛，讀書嘅時候已經認識幼，稚園噶啦。幼稚園嘅時候已經認識。有係 Form One，佢咪成日呃你，呃氹氹你，佢好似冇句真話咁。你睇到啦。人生就係咁樣嘛，冇句真話就啱噶啦。佢追你嘅嗰陣，唔係啊，佢追我噶。佢追你？係啊。佢後生好靚仔嘅，好 well built 嘅。劉德華靚仔啲定佢靚仔而啲啊？家係我靚仔啲啦，傻係啊，喺我眼中梗係佢靚啦。劉德華邊有得比啫？唉。咁你最中意佢啲咩咧？勤力咯，錫屋企咯。你哋結咗婚幾耐？我哋結咗婚50幾年啦，啊，咁中間即係有冇諗過，可能有一刻要分開咁？冇喎，我哋嗰個年代冇得走嘅喎。決定咗嗰件事就係一世。係我哋嗰個年代係咁嘅。你哋呢個年代唔係啦，嗰頭結婚嗰頭散 band 啦。唉，真係。咁你會唔會好羨慕呢種生活啊？啊，咁又唔會羨慕喎，大佬一次婚要好多錢噶嘛。唉，你真係。即係你覺得人生最幸福係啲咩咧？大家平安咯，咁同埋佢即係一路有生意啊，一路順遂咯，揾錢咯。揾到就享受下。誒 fans 我好多㗎，不過我哋賣啫嘛。好多謝你都係，希望我老咗可以同你一樣咁消遣。